大多數人去感受到嗰啲信號呢，就係突然間有貴人嚟啦，或者突然間有大財嚟啦。其實呢一啲唔係轉運嘅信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聚宅居。我係阿德，我係 Hebe。好多人都會問我哋，其實改命轉運開始係唔係有啲信號，或者有啲事會發生呢？冇錯，每一次嘅轉運咧都會有信號，但係大多數人去感受到嗰啲信號呢，就係突然間有貴人嚟啦，或者突然間有大財嚟啦。其實呢一啲唔係轉運嘅信號。而轉運嘅信號咧，總括有5種。第一個信號就係覺得每一樣嘢你都覺得唔對路，每一樣嘢都睇唔順眼，覺得自己好多問題。但係呢一個信號就係正係你轉運係將你踏入改變嘅第一條路。第二個信號咧就係你會將你舊嘅朋友圈慢慢去清算。你會覺得以前可以忍到嘅嘢，或者覺得冇所謂嘅嘢，突然之間你嘅睇法、你嘅角度唔同咗，而你會唔再忍啦，唔再忍啊！就係真係清算關係啊！你可以理解為清算關係。即係有啲關係就斷咗啦，有啲關係可能新嘅又建立翻啦。係啦，第三個信號呢，就係你嘅情緒會變得多愁善感。敏感咗，係啊，敏感咗。有時會點樣呢？睇到其他人嘅事，唔關自己事，但係好感觸，好多感受，或者係成日會代入他人嘅感受。如果我係呢一件事嘅主角，會點樣呢？會反思多咗，會諗嘢多咗，跟住就會覺察自己嘅不足。呢一個就係我哋轉運嘅其中一個信號。第四個信號呢，就係以前做開嘅嘢一直做得好順利，但係就會覺得好似慢慢走下坡，甚至係突然間停滯咗，完全唔 work， 跟住你就會迷茫啦，想去揾多啲方法啦。當你會去揾方法嘅話，即係你有機會會承接到，或者你接觸咗呢一個揾方法嘅階段，呢一個就係一個信號，你要去轉運啦。第5個信號就係我哋會經常接收到一啲嘅號召，一啲嘅 calling， 俾我哋會做出一啲平時唔做嘅決定。譬如可能每日返工同一個路線，你會諗另外一個路線都可以去到我哋嘅目的地，但係總係想去打破我哋以前舊有嘅局限、舊有嘅路線，我想去殺出一條血路。呢一個就係一個其中我哋轉運嘅信號。咁即係總括嚟講咧，好多朋友會以為上述呢一啲信號咧係有啲嘢唔妥，或者可能我賴嘢啦，我運程唔好啦，所以先至會棘咗喺呢度，所以舊路先至會行唔通。原來你嘅舊路行唔通，可能係上天俾信號你要行一條新路啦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講就容易做就難啦。我知道我而家呢條路行唔到落去，但係一條新路都係有未知嘅挑戰，我亦都唔知自己可唔可以成功㗎喎。就會出現兩種人，有一種人可能突破咗出去佢成功咗，有一種人佢就困咗喺原地不斷 loop。咁係乜嘢令到呢一班人佢冇辦法突破，會喺原地呢度 loop 呢？咁我哋首先講一講冇突破嘅人先。點解呢一班人成功過後佢會冇突破？因為佢以前成功過，成功過後就會有前怕狼後怕虎嘅態度。每一個選擇都好似唔可以輸，輸唔起。呢一個就係睇嘢嘅角度問題啦。其實一啲唔肯變嘅人，就係因為佢成功過後，佢已經覺得建立咗自己嘅王國，建立咗自己嘅舒適圈。如果要去重新去跳出嚟，係一件好大壓力嘅事。而每一個成就都係好似我哋返學咁樣，學習有經驗、測驗，跟住去挑戰所有嘅課題、問題、難關，
跟住去到一個考試，有一個考核。當你考核完成嘅話，你就會再更上一層樓，再會跳級。但係當考試嘅時間係一個好難去面對嘅時間，咁呢一班成功過後唔想去改變嘅人就會覺得有人要入侵我嘅舒適圈，我要捍衛我嘅舒適圈。以前啱啱第一次創業嘅就係攻，而家有唔想去改變嘅人就係顧住守。呢一個就係話佢啲唔想改變嘅人就係好似我哋讀書一年班，我唔想參加期末嘅考試，我就不斷重複喺度 loop 一年班嘅知識，而我唔想去二年班去挑戰新嘅知識。好老實講，你留班留10年一年班，定係你叉住上去到一年班、二年班、3年班、4年班、5年班、6年班，10年之後你都係最差嗰個，但係你嘅智慧一定係高過重讀10年一年班嘅朋友。所以總括嚟講呢，我哋唔敢去面對一個未知嘅新路，其實係由以前咩都輸得起，冇嘢輸，到而家輸唔起，攬住曾經舊有嘅成就，唔放唔低，唔想放，又或者驚下一次冇上一次咁嘅成績。咁其實我哋聚宅居咧都有經歷呢一個過程嘅喎。一路以嚟我哋聚宅居咧都係同坊間99% 嘅身心靈 studio 係一樣嘅，就係做一啲身心靈課程嘅教學啦。咁我哋身心靈課程教學嘅模式咧都係靈氣班啊、靈擺班啊、占星班啊、天語啊等等唔同嘅課程、唔同嘅工具咁樣去開班嘅。但係咧慢慢我哋就發現呢一個模式好似行唔通，招生收生越嚟越難啦。跟住學生嘅好似學到啲工具應用上又唔係咁順暢啦，然後我哋自己又會覺得好似邊度唔啱，好似有啲嘢要做，但係 exactly 點做又未可知嘅呢一個階段喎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嘅課程內容呢，我哋教靈氣，教一個工具，但係而家我哋嘅態度就喺學員嘅角度，佢嘅需求，佢嘅卡點出發。係啦，呢一個呢，係我哋改革核心一樣嘢，態度唔同咗，觀點唔同咗，呢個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改革呢，就係我會講更加多呢個世界能量嘅所有邏輯，即係起碼你對呢個世界有概念，活着30年40年，都唔知呢個世界嘅能量點樣去運轉。咁所以我要玩一場遊戲，如果我連遊戲嘅規矩、連遊戲嘅模式我都唔清楚嘅話，咁我又點樣玩得好呢？所以以前嘅嗰啲工具、嗰啲課程只係術同氣，而我哋而家更加注重嘅係道同法。我哋了解咗底層嘅邏輯，了解咗呢個遊戲嘅規則，就好似咧，例如古典占星啦，可能100-200年嘅占星學家都係話土星係最大嘅凶星，木星係最大嘅吉星。但係而家現代嘅占星，我哋真正了解咗遊戲規則之後，知道土星原來代表嘅係壓力同埋限制係我哋嘅責任，咁都係一啲規則，佢唔係絕對嘅差，亦冇話絕對嘅好，係我哋用乜嘢嘅態度角度去面對佢，點樣將呢個壓力、限制、規則、責任去運用到，令到成為我哋嘅動力。所以我哋增加咗智慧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分辨乜嘢係對於我哋自己有利或者無利。而要真正將呢一套遊戲規則嘅道法術氣融會貫通呢，就係我哋最新嘅呢一個課程嘅模式——觀轉修自主改命系統啦。我哋用覺察、轉化同實修3大系統去幫助我哋將身心靈、神秘學、能量學所有嘅知識同技巧融入我哋嘅生活當中。如果你對我哋觀轉修自主改命系統有感興趣嘅話，就可以點擊下方連結睇下詳細資料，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852-519-53900了解更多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嘅方向修煉係出嚟嘅話，你都識去背過。踏過千山之間，歷練路。
近幻術瀟灑。